嘅人數係4000幾人，包括咩咧？所有男人、未嫁嘅女士4000幾人，4000幾人。咁大約咧分到咯，六個咁樣咯。咁有啲村，譬如話英龍湖啦，大約有400幾人。英龍湖有400幾人咯。咁啊水頭係最多人㗎，過千嘅。水頭湖係過千嘅。後邊嗰個就係經台啦，咁你見到裏邊嘅佈置咧係道教嘅，擺設。咁前面啲全真顯教、青松觀就係咁嘅意思，成壇就係呢個壇啦。咁佢哋用嘅咧就係全真嘅科儀咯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嗱你望到呢一個，望下入邊啦。係啊，咁肥嘅維修得。工程請出嚟嘅，即係工程嘅招標咗，先至請翻佢嘅。呢個鄧洪儀咧，好係可以話係香港本土民間故事裏邊其中一個重要人物。因為我係好搜集啲鄉間故事啊，因為我本土啊。其中咧，鄧洪儀嘅古仔咧叫做代帝從軍，代帝從軍。咁咧係一個都幾感人嘅故仔。聽唔聽啊？嗱，鄧洪儀咧係咩咧？係明朝朱元璋嗰個時代嘅人嚟嘅。嗰陣時咧，喺東莞發生一單政治事件，就係咧東莞有姓何嘅一班人得罪咗皇帝誅九族。咁咁啱錦田鄧氏家族咧，鄧洪儀嘅細路仔嚟嘅，指腹為婚。就娶佢姓何嘅女作為老婆嘅，你講唔明啊？但係因為指腹為婚，所以佢細佬就瀨嘢啦，不至於斬頭，但係要發配邊疆。好啦，大鑊啊！個僆仔咁高，個細佬都唔知高，發配邊疆，瓜硬嘅喎。咁啊，鄧洪儀嗰時諗下啦，我細佬未結婚，冇後代，我結咗婚。生咗3個仔，咁呢個老婆姓張嘅。咦？咁呢次我頂啦，因為嗰陣時係冇咩識別㗎嘛，冇身份證㗎嘛。我喺度後知佢手邊有份文字，就頂咗佢嘅細佬，就去咗台灣3年。嗱呢啲係冇正史嘅，係族譜嘅，唔係sorry啊，係族譜記載嘅。頂咗3年，好啦，3年後翻返嚟，冇錢喎。咁遠翻嚟呢邊住冇錢喎，流落喺江南。咁咧佢又讀下書喎，咁咧結果咧就揾咗個姓黃嘅家庭，就做咩咧？補習老師嘅，即係西賓。點解即係華安啊？做華安。咁咧呢個華安咧點知就好在黃元凱就賞識喎。好啦，合約夠咯喎，黃元凱唔捨得放嚟。即係華安喺度，華安都好好喎，係嘛？咁啊度橋喎，要留個華安喺度，咁點算咧？加人工唔撈，俾嚟唔撈，結果佢咧美人計，咁咧就將佢個丫鬟就認咗做契女，改姓黃，咁啊襯得起你啦，就同佢結婚，就生咗1個仔，咁啊留住咗。打鄧洪儀就喺黃元屋企，但係好唔好彩，鄧洪儀冇幾耐過身。臨過身之前，佢同阿黃氏就講：喂，呢個仔，我希望佢能夠翻我鄉下認祖歸宗。你完成我呢個願望，帶我啲骨，帶埋呢個仔落去邊度啊？當時明朝嗰時廣東啦，但嗰時咧錦田未叫錦田嘅喎，嗰時叫神田，因為咧錦田係萬歷18年先改名嘅啫，早期叫做神田。咁啊寫啊，族譜寫姓神嗰個神，即係山金嗰個神嘅。好啦，咁啊鄧洪儀過身之後，咁啊黃氏好後生，孭住佢嘅骨，捧住個仔，萬里迢迢由江南走到落嚟呢個神田。就認祖歸宗喎，
咁你哋可以諗下當時個場景係點樣㗎？有人閣下屋企食緊飯，突然間有人敲門，焗，我係你細媽，我帶你個細佬翻嚟認祖歸宗啊！大家個口快呆晒咯，大佬，我係好啦，但好在咩咧？即係根據佢寫啦，就應該有啲信物嘅，就同有啲信物就交俾阿黃氏，俾個三個仔睇。咦，老豆嘅真跡嚟㗎喎，冇懷疑啦，冇懷疑。於是乎咧，就真係就俾阿黃氏，俾埋個細佬喺錦田住落。但係又好慘喎，個細佬傳説落到嚟南方，哇！最正嗰樣嘢啊，荔枝俾荔枝啃死，好細年紀俾荔枝啃死，未娶老婆。好啦，啃死咗之後喎，慘啦！黃氏未來就靠呢個仔養㗎啦。突然間冇咗個仔，冇咗人養啊！咁唯一佢條件就係改嫁啦，但係佢唔改嫁。於是乎，鄧洪耀嗰三個仔就喺今日嘅觀音山，即係近住嘉道理農場，起咗一間靈魂淨室，俾有黃氏喺度度過餘年，每日供奉觀音。點解前面有個觀音喺度啊？你啱望下，嗰個觀音就係喺靈魂寺請出嚟嘅，就係佢哋起嘅間嘢，就係黃氏當年由後生到老到死都係供奉嗰個觀音。好啦，但係另一個問題嚟咯喎，原本我有個細佬係第四房嘅，而家斷咗喎，點咧？大佬係邊個啊？今日錦田鄧氏喺洗頭村有個祠堂叫清樂鄧公祠，一級嚟算唔足。清樂鄧公祠個老豆叫鄧欽，就係大哥，即係鄧洪耀嘅大仔。佢好勁，佢覺得呢個細媽冇咗個後人照顧佢，好慘。佢將住佢有三個仔，將住自己第二個仔鄧養海。嗰條兄啊，過房承接咗第四房嗰條水。之後養阿媽，養黃氏，睇住黃氏。好啦，嗱呢個就話俾你聽啦。所以咧，錦田有四房嘅人，長房同四房嘅人同一個太公嘅，都係鄧欽嘅。好啦，嗱呢樣嘢啦，但係咧話俾你聽，呢個世上真係你回顧翻歷史啊，好過癮嘅。第四房啊，喺往後喺由明到清嘅發展啊，係咁多房裏邊文風最勁啊！香港歷史上品位最高嗰個進士鄧文貴。頭先我講過啊，就係第四房，就係地基房式啊，所以咧，你睇翻背後啲嘢咧，你就會覺得啲嘢陰差陽錯，冥冥中有啲嘢，佢接翻嗰個物，最爭氣嗰個物，就係咁嘅。所以咧，佢哋一啲四房人咧，都仲好重視啊阿鄧洪儀嘅。今日9條章其實就係呢鄧洪儀嗰四房人分顯出嚟。